而家喺 Heathrow 嘅機場喺度等機轉機呢度，下邊好多人。哇！頭先好彩我哋有3個鐘 connection time，即係過幾多關，插幾多張。哇！security 嗰度真係離晒譜。我哋而家啱啱嚟到 Edinburgh 呢個，我哋就喺呢度呢個 apartment 嗰度會住幾日。咁我而家先睇下呢個有咩介紹。Long day， 所以佢已經好攰啦，喺度要同嗰個時差係 2 hours different。其實我哋而家差唔多要9點鐘，但係因為即係7點鐘，但係都幾時先天黑啊？9點鐘。9點半啊。9點半先至天黑，唔知對唔對到日落，就到咗，希望對得順。呢個下邊咧就上邊有呢個湯。
OK， 嚟到呢度呢，我哋就要洗衫，咁跟住呢，就洗完衫呢啲嘢呢，就殘掹掹，咁啊一定要燙。我哋屋企呢嗰啲呢，就從來都唔使燙嘅，咁但係嚟到呢度呢，佢個洗衣機、乾衣機呢，就唔可以 release 啲 wrinkle， 咁所以呢，就要燙衫。咁我哋嘅 vacation 就係 spend time 嚟食燙衫啦、煮飯啦。落個湯啦。呢個雪咗咪啱。OK， 今日呢就係我哋 Edinburgh 嘅第二日，咁啊朝頭早我哋就上去山頂嗰個唔知咩 hill 嚟嘅，做 Cotswold something hill 嗰度就睇朝頭早睇到 castle， 咁都幾靚。咁晏啲呢，我哋就跟住就行落山，就去坐嗰啲 streetcar。就去到 Leith 嘅地方 ，Leith 就係基本上係嗰啲 cruise ship 嘅 terminal 嚟嘅。咁當地其實就都冇乜太大嘅特色。咁入到一間教會，有間教會係好大間，叫 St Mary。咁間教堂入邊係好大。但冇晒啲 benches， 舊嘅 benches 已經拆晒，係即係而家擺嗰啲一張張嗰啲 stackable chair。基本上都可能已經冇咩人喺度崇拜啦。咁之後喺周圍行啦，咁佢就諗住揾個早餐食。其實早餐大致上都係嗰啲 Scottish 嘅 style sausage 上下啦。亦都有啲叫 Turkish 嘅 breakfast。睇過其實個餐牌都差唔多，冇乜太大嘅特別。喺沿途揾嘢食當中咧，就發現咗咧喺佢嗰個市中心，近住佢個 Victoria 嘅像嗰度係靠近嗰個地方係叫做 Shaw， 叫 Shaw 個 district。嗰度大致上就好多嘅唔同嘅餐館，有越南餐啊，有 Turkish 啊，好多唔同嘅類型嘅餐館。除咗餐館之外咧，最多嘅咧就係反而係嗰啲 barber shop，仲係
叫 Turkish 嘅 barber shop，又有好多做salon 啊，做 hairdressing 啊，做nail 啊，即係總之關於所有係make-up 用嘅嘢咧，都有好多。咁除咗呢啲嘢之外咧，仲有啲咩多咧？就係啲二手店多啦，即係譬如好似啲Salvation Army 啊、Red Cross 啊，所有唔同嘅 foundation 都有好多賣二手嘢嘅嘢。佢啲二手嘢就真係比美國嗰啲好多啦，呢啲比較係 upscale，就係 in very good quality， 有 furniture 乜嘢都有，所以係 pretty interesting。去完呢之後，食完個早餐，一個好普通嘅早餐，咁我哋之後就行路一路跟住嗰條 Princess Street 或 Princess Boulevard，一路行翻去酒店當中。咁經過就好多嘅shops 啦，就好似香港嘅彌敦道咁啦。九龍彌敦道好多人，大多數都遊客。當然，因為佢附近亦都有間好著名嘅大學，有個 park 喺度，所以形成咗好多人流，亦都好多唔同嘅品類嘅生意，唔同嘅餐館亦都喺度，所以係比較係好繁榮啦，整個嘅城市。